因為我哋疫情期間咧就透過網上去認購，去網購嘅，其實好多香港業主翻唔到嚟啊，咁又有諗到喺國內置業啊，咁都係透過呢一個網絡直播，然之後買咗單。你記唔記得你買翻嚟個總價係幾多錢咧？總價就176，因為呢一棟樓咧最高樓層24樓，係，我呢一個咧就23樓。而家樓價咁低埋，點解會諗住買咗佢咧？其實就低買嘅啫，95萬內你可唔可以接受到咧？Hello， 大家好，我係港在灣區 Hugo， 今日受到粉絲嘅邀請嚟到咗珠海斗門嘅招商花園城呢一度拍翻一套單位分享俾大家嘅。咁聽呢個粉絲講咧，佢係當年疫情嘅時候咧，通過網購咧買落嘅一套單位啦，當時係使咗170幾萬買嘅一個4房單位嘅。咁呢個屋苑嘅名稱咧就叫做保利茉莉花園啦。咁從屋苑出發咧，嚟到我哋呢一個招商花園城咧，係僅需要7分鐘嘅一個車程嘅啫。咁15分鐘內嘅車程咧，仲可以去到我哋一個萬達廣場啦、大信新都會啦。咁生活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由樓盤出發，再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嘅人工島關口咧，都係只需要38分鐘一個車程嘅啫。咁今時今日嘅話，你估下個業主仲要蝕幾多錢咧？我哋而家即刻去單位嗰度睇一睇先。我而家入到小區入邊啦，咁整個小區交付使用咗3年嘅一個時間。咁整個小區嘅一個園林綠化以及基礎設施維護保養咧，係做得相當唔錯噶。咁而整個小區咧係次新樓嘅一個狀態啊。咁一共咧就係分為9棟嘅，總戶數咧係1030戶，綠化咧係35%，容積率咧係2.5啊。而佢嘅車位配比咧就係1比1.12。咁佢嘅物業管理費咧係2.91平方噶。咁目前整個小區嘅狀態咧已經入住咗有4-5成噶啦。咁而且小區咧都會自帶翻泳池啦、兒童樂園啦，或者小區樓下嘅每一棟樓下嘅一個飯會所可以提供翻俾啲業主休閒娛樂噶。咁今日嘅業主咧都嚟到咗現場，我哋而家上去單位嗰度揾業主睇下個單位先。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單位呢一邊啦，咁就同業主一齊介紹翻個單位嘅。咁就等我哋入去睇一睇你個單位先。呢個單位嘅積係你記唔記得幾大嘅積？好似係124平嘅。124平。咁而家現時睇到嘅全部都係開發商交樓嘅標準嚟㗎。係啦，呢啲鞋櫃都係有嘅。全部都係原本有嘅啦。OK， 即係入門口呢一邊鞋櫃啦，全部已經做好晒嘅，咁都幾好喎。有埋全新鏡面啊，有埋我哋一個鞋凳喺度。其實呢個都係相對比較貼心嘅一啲小設計嚇。咁然之後呢一邊係客房，係啦，有間客房喺度，好似佢哋所講嘅叫做長者房。哦，即係長者房，即係你當時買樓嗰陣時啦，即係現場啲商市同你講嘅，即係呢個係長者嘅一個陽光房啦。係啦。咁然之後我哋而家再行翻出嚟睇翻個客飯廳。我哋客廳呢一邊嘅話，其實都相對闊落嘅，124個平方嘅話，其實1、2、3、4，大概係4米度嘅開關啦。4米度嘅開關。咁然之後咧就係南北通雙露台嘅，呢一邊應該就係正南嘅露台啦，係嘛？正南露台。冇錯，正南。然之後呢一度嘅話，我哋睇翻下，其實露台都闊嘅，佢係同呢一個客廳嘅闊度係等寬嘅一個闊度啦。咁望翻出去咧，就係一個城市嘅景觀啦，即係望翻出去就會睇到一啲即係白蕉呢一邊嘅一個城市景觀嘅。咁 OK，咁我哋而家咧再嚟睇翻我哋北邊呢一邊嘅話，就呢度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即係飯廳嘅話，都係大概係有3.6米度嘅開關。咁然之後咧，呢邊有個露台嘅，我哋出去露台睇一睇。呢個露台景觀會好啲喎。蘇生，係啊，呢個露台。呢個係咪望到黃楊河啊嘛？
呢個望到洋河，同埋望到我哋大信嘅一個摩天輪，大信新都會大信新都會有個摩天輪。咁呢個露台都夠用嘅，即係攞嚟晾下衫啊，即係擺洗衣機個位置都夠放。咁然之後呢一個咧係我哋個廚房啦，咁廚房都夠大嘅。廚房係一個 U 型嘅一個設計，然之後呢一邊咧係二樓咗一個冰箱位置啦。咁吊櫃嗰啲全部都有噶啦。其實即係簡單地個單位，其實都係買啲家私家電都可以入去住噶啦。其實即係如果你要求唔係特別高嘅，買啲家私家電。咁然之後呢一邊然之後呢一邊就有房間係咪啊？呢個就佢話可以預嚟做個櫃啦。呢一度當時即係樣板間可能喺做咗個櫃嘅，係啦，即係到時候你可以喺度做個即係一啲展示櫃啊嗰啲咯。咁然之後對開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呢個公共衛生間啦，就係4房2衛係咪啊？個單位係4房2衛。4房2衛。咁然之後嘅話，再睇下呢邊。其實呢一個咧就係當時報建應該就係一個露台嘅一個房間啦。呢一個當時報建就係一個露台嘅房間。咁如果有需要咧，就係可以封咗佢，做一個玻璃封咗佢，做成一個密封性嘅房間都冇問題嘅。咁呢個第2間房啦。咁我哋再睇下第3間房先。第3間房就呢一間。呢一個第3間客房其實個飄窗有個飄窗位喺度啦，其實都夠翻你擺翻珍輝5堂嘅。咁呢間房望翻出去咧，就可以睇到啲河景，可以睇到啲河景。好，OK，周生，我哋嚟睇翻個主人房。主人房嘅話係南北通嘅一個設計啦。咁就呢一邊嘅話，其實你都足夠你擺到2米嘅大堂，同埋做翻啲衣櫃啊，咁都冇問題噶啦。但係呢一邊咧望翻出去個景觀咧，就有啲可惜，就係個主人房係睇唔到河景嘅。個主人房係一日係望翻呢個城市景觀，但係咧佢主人房就係南北通啦，個洗手間就喺度噶啦。主人房個洗手間咁就有埋淋浴間位置啦。馬桶啦，全部都有晒噶啦。不過睇落去咧，周生你哋都真係冇翻嚟住過嘅話，因為冇買家私家電啦。其實收咗樓之後咧，其實翻過嚟2次嘅啫。咁因為就喺我哋香港，咁但係如果你話喺翻呢一個小區嘅居民嚟講咧，就相對就應該都方便啲。因為以我所知咧，呢度過咗河咧，就已經係井岸啊、斗門區啊，咁其實都幾即係舊城區嗰邊啦。係啦。咁其實你收樓係幾時收嘅樓？我收樓咧係22年尾嘅時候中至尾啦，係22年即係差唔多疫情結束嗰個階段係啦，因為我係疫情期間咧就透過網上去認購去網購嘅，即係我哋當其時都好多業主即係有網購啦，即係唔單單你一個啦，因為疫情期間嘅話確實好多香港業主翻唔到嚟啊，咁又有諗到喺國內置業啊，咁都係透過呢一個網絡直播，然之後買咗呢啲單位嘅。咁其實你呢個單位嘅話，其實當其時你記得係20年定21年買？應該係21到啦，21年到，21年到嘅話，咁就其實你買翻嚟咧，你記唔記得你買翻嚟個總價係幾多錢咧？總價就176。176萬，係176。咁嗰陣時都真係叫做高價入市啊！係啊，因為佢有講係高嘅，不過就其實如果你話低層嗰啲啊、中層嗰啲，佢話叫平啲。咁因為呢一個咧，呢一棟樓咧最高樓層24樓，係。我呢一個咧就23樓，咁就鳳凰樓啦。係啦，香港都叫鳳凰樓，咁就諗住就景觀啊、風啊各樣都應該會開揚啲咯。咁所以就揀咗呢一棟，咁價錢高啲，咁都照入咯。咁其實而家上嚟感覺到咧係開揚同埋通風啲嘅，因為首先你南北通啦，然之後呢一邊嘅話係有翻個黃楊河個景觀啦，同埋前後冇遮嘅，係只不過個地理位置嚟講咧就稍微係需要一定嘅時間進行舊改，係需要一定嘅時間進行舊改，因為都見到有好多以前嗰啲自建房啊嗰啲都係有啲嘅，但係確實而家現時呢個區域嘅話，其實周生你而家諗住放嘅話，你都應該有了解過而家其實國內嘅行情樓價，無論係國內又好或者香港都好，其實樓價都係有跌咗嘅，都係有跌咗。呢個都明嘅。係啦，所以其實你自己有冇心目中呢個單位係想放翻啲咩價錢咧？即係我都要留意嘅，咁都要面對現實嘅，咁即係都唔會獅子開大口嘅。咁當其時買嘅時候就176啦，咁其實我自己希望可以105，即係希望可以買到105，即係認輸70萬，認輸70萬，哇！即係幾年時間，22、23、24，4年時間，係啊，同埋就係而家層樓係冇差銀行錢嘅。
而家我哋有少少嘅啫，係啦，因為當其時我哋少少係啦，咁但係當然咧，即係如果有業主啱係啦，我哋就你哋可以即刻補翻，即刻可以補翻俾我。係啦，補翻咁攞翻個正式嘅房產證。OK，因為香港好得意，我哋同香港嘅銀行去做呢一個按揭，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賣呢層樓之前咧，其實好穩陣，我哋一定要嗰度咧係要補翻晒所有錢，係啦，贖翻正式嘅房產證咧，我哋先能夠做交易嘅。咁所以喺呢一度嘅投資客咧，其實都唔需要擔心。係，其實呢個係嘅，即係你要贖翻證先可以進行正式嘅交易啦。同埋確實而家二手樓咧係即刻可以攞到新嘅房產證嘅，即係你將層樓過咗戶俾個新業主之後咧，個新業主係當日過完戶即刻可以攞到全新嗰本房產證。明白。但係呢個係咪基於內地先係咁咧？而家珠海係可以做到咁樣，中山都未得嘅，中山都要隔多2-3日時間先可以攞到個房產證。珠海係當日即刻可以打印到出嚟。咁如果之前有跟我買過二手樓嘅粉絲朋友仔就知道啦，咁就基本上係當日即刻佢哋可以攞到房產證噶啦。而家樓價咁低埋，點解會諗住賣咗佢咧？其實就低賣嘅啫，即係我自己就召喚翻個，因為住香港嘅關係啦，咁其實我自己就比較想市區啲啊，咁希望就將嗰個由香港到嚟呢一度嘅路程咧，就盡量縮短啲，因為我住香港島啊，其實就再遠啲。哦，香港島更加遠啦，再遠啲。咁所以其實就希望真係港珠澳大橋、珠海口岸一出嚟10-20分鐘到可以去得到。即係類似航空新城啊，或者我哋十字門啊，係啦，十字門嗰啲咁嘅區域咯，灣仔啊嗰啲，明白。即係而家諗住置換，再嚟講下價錢。其實講真嘅，105萬咧，我幫你計一計個單價先。如果放105萬，除翻124個方嗬，係冇錯。就8000幾，其實呢個價咧就講真，按照而家周邊嘅一啲對比下，即係你隔離啦，有我哋嘅招商伊人水岸啦，包括時代天韻啦，隔離嗰個白色嗰個就係時代天韻嘅，咁然之後咧就包括周邊招商花園城啊嗰啲，其實佢哋平均個均價咧，而家有啲屋苑咧係賣緊大概係8000到9000蚊之間，即係同你而家呢個價都接近嘅。但係當然啦，如果我哋想要即係快啲甩手嘅，咁個價錢真係要做到小區入邊最平嗰套。咁咧可能你個價錢稍微仲落少少，大概係如果係95萬內，你可唔可以接受到咧？95萬內嘅話，其實呢個價錢咧就唔係我特登壓你個價嘅啦。其實咧呢個價錢就綜合翻而家周邊嘅真實嘅一個交易數據。因為真實嘅交易數據咧，大概其實如果你放盤咧係喺95萬度咧，可能個價就會吸引更加多人有興趣啦。如果98，我會考慮咯。98係，我會考慮。98係。咁98嘅話，其實我哋再計翻個不值，應該已經係7000幾嘅啦，一平。124係啦，啱啱落咗8000蚊平方，做7900。咁98萬嘅話，咁樣啦，周生就其實如果呢個單位咧，嗱做咁樣啦，因為我都知道其實你都已經真係蝕咗好多錢。咁咧，我哋就實際啲，因為我而家咧確實係未有客過嚟體驗，真係有興趣揸住錢嚟同你傾啦。或者咁，我哋就真係我而家咧就幫你掛住98萬。好啊，但係確實呢個價咧，我哋就基本上係大傾嘅，冇乜得點傾噶啦。基本上我哋嘅業主咧。即係可能你真係帶住誠意嘅，傾少少可能就再傾咯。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再想平咗10-20萬嗰啲，就唔使睇噶啦，因為價錢已經到咗呢一度啦，係嘛？即係其實我哋都直話直說嘅，好坦白。咁呢一個單位咧就係保利茉莉花園嘅124個方。咁我哋而家現時掛牌咧就係掛98萬。咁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仔咧，可以過嚟親身睇下呢個單位。其實 Hugo 咧就覺得唔錯嘅，因為佢係南北通。咁如果你又想喺珠海買一個性價比高嘅單位，平呢個單位嘅話，又要大面積嘅咧，不妨可以過嚟睇一睇下，因為佢可以做到4房南北通，即係90零萬，首期咧大概係10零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噶啦。咁有興趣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過嚟現場睇一睇呢一套單位嘅。好啦，咁我哋咧今期嘅節目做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我哋同係啦，同呢粉絲講個拜拜，拜拜。